大家好，今日又係我啦。你哋有冇筆盒啊？你哋中意咩 cereal 㗎？你哋中意 Kurumi、Cinnamon Roll、Pochoco 定 Melody 定 Hello Kitty 啊？定定黃色嗰隻啊？定黃色嗰隻啊？好，我介紹我隻貓 Pico 俾你睇啊！哎呀，呢個可以俾人抱嘅，佢好乖嘅。你哋得閒可以嚟我哋屋企啊！但係聽日就冇咗隻貓噶啦，你聽日一定要嚟啊！但係夜晚可能可以得。咁我哋而家就介紹筆袋噶啦。好，拜拜佢，拜拜。好，交俾我另外一位過嚟先。Hello，咩個頭咧？唔頭啊，冇化妝。好，因為佢怕醜，因為佢冇化妝。佢就係我媽咪。咁我今日就係介紹呢個啦。呢個後面係咁嘅。第一個掣係呢個，係個跑筆機開。第二個掣係呢個掣，係個漏斗。唔係，第二個字呢度要，第二個掣呢度要開咗先。跟住我就擺咗啲筆入去，跟住會彈起喎。睇住1、2、3。第一個掣度會彈起喎，1、2、3。咁呢度就撳翻落去，見唔見到我隻眼彈起咗？嗱，咁我今日就買咗 Cinnamon Roll 嘅 pencil， 其實唔係 pencil 嚟嘅，原生筆嚟嘅。你哋中唔中意原生筆㗎？我超中意嘅。咁第三個就係個漏斗，個漏斗即係呢個。好，3、2、1。原來係放大鏡喎，又認錯咗啦，係呢個放大鏡。咁即係譬如我個 Cinnamon Roll 咪太細，啲字都睇唔到。呢度寫住 Cinnamon Roll 啲字睇唔到，咁就可以咁樣。嗱，好，見到啦，呢個放大鏡嚟嘅。好，俾多一次你哋睇。第三個就係放大鏡，呢度係個放大鏡。睇下見唔見到我隻眼啊？好，你哋估第四格裝到咩呢？咁第四格就係一個 box 喺度嘅，喺個望遠鏡隔離嘅，唔係喺個放大鏡隔離嘅。你哋估裏邊有咩呢？好，咁我就裝咗啲貼紙落去啦。仲有喎，仲裝咗角落生物喎。你哋得閒就可以過嚟。我係將軍澳循道衛理小學2A 班黃天惠20號，你哋就可以過嚟問我攞貼紙噶啦。係 Barbie 嘅心心。好，咁我而家要收翻埋啲嘢先，跟住再同你哋傾偈好冇？等我一陣啊！好，就嚟得噶啦。喂，收晒啦，呢度閂埋佢就得噶。好，咁
你哋估呢個係咩呢？呢個係漏斗，漏斗。呢度係咁嘅，開漏斗係咁嘅，呢度會咁嘅，係啦咁。咁有個掣係閂埋佢嘅，呢個掣係閂埋佢嘅，呢個掣最後面一個。咁你哋知唔知圓形呢個係咩呢？圓形呢個係咩呢？你哋估下個刨筆機？我唔知啊，你哋睇下啱唔啱啊？你哋擺上我嘅 channel 度，跟住我就會睇下啱唔啱噶啦。好，1、2、3，唔開估住。因為你哋要 follow 咗我嘅 channel，咁你先可以睇到噶。好，3、2、1，係啊，你哋啱咗啦，就係打開個刨筆機，刨筆機。好，咁多次俾你哋睇，好冇？咁呢度就有2個窿可以刨筆啦。如果你唔用鉛筆，你都可以刨顏色筆㗎。好，倒垃圾就係咁倒，倒垃圾呢度就咁開咗佢，倒垃圾呢度開咗佢有個蓋嘅，但係呢度有得開，開咗啦呢度，跟住就倒垃圾就得㗎啦。好，要唔要介紹埋後面啊？要唔要介紹埋後面啊？好，要，但係你就要 follow 我第2次或者 like 我嘅 channel 喎。而家就係呢面喎，都係 Cinnamoroll 嚟嘅。好，呢度打開，但要小心喎，因為我啲好多個會跌落去喎。我有0.5 mm HB 嘅鉛芯，我仲有熊貓嘅原子筆，仲可以擦嘅。我仲有好多，呢個擦膠就係我朋友個配條耳機班7號佢送俾我嘅，但係你哋要多謝佢啊，因為佢好鍾意我哋嘅。好，呢度就講到咁啦。呢支都係原子筆，但係短啲。你知唔知點解我揀啡色啊？因為我鍾意 Capybara。咁咁我哋介紹到呢度啦。你哋想介紹啲咩？你就話俾我知啦。好啦，拜拜，下次見。呢個就係喺新都城嘅披薩克隔離嗰個書度買嘅，你就睇下玩具嗰度，跟住就有好多筆袋噶啦，筆盒同筆袋都有噶啦。好啦，拜拜，下次見咯。